調景嶺站 A 出口，彩明商場、建彩社區會堂都喺呢度出㗎啦。沿住呢條路出去啦。見到行人天橋啊，左轉。好啦，咁喺呢度直去，過咗巴士站，好小心啲巴士出入喎呢度，好多巴士嘅呢個總站啊，都係直去嗱。見唔見到麥當勞啊？麥當勞、建彩社區會堂，電梯按6字樓。嗱，去到紅綠燈對面有個樓梯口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嗰度有2部電梯上6字樓，就係建彩社區會堂。嗱，就係呢個入口啦，入邊有2部電梯上6字樓，建彩社區會堂。咁如果你想去呢個彩明商場2樓嘅86金燕酒樓，就喺呢度過馬路對面。彩明商場裏面電梯按2字，出咗電梯就轉右，行到尾就係86金燕酒樓，有好似改咗個86乜乜嘅，改咗名。呢座呢就係建彩社區會堂對面嘅彩明商場。以前叫做百樂門酒樓，而家86金燕，而家又改咗唔知86豪苑啊！我唔記得咗啦。